好啦，我哋而家就行過去呢個地方。周圍望下先。哇，好闊到噶咯喎！唉，行下啦。有落雨喎。大雨咯。啊？唔係你掘頭啊！我呢度。都掘頭咯喎！咁樣行嗰又話順路嘅佢話，係咪有鱷魚㗎呢度？好啊！喂，好似好荒蕪喎呢度。哇！呢啲好多嘢啊！呢啲輪廓豬嚟喎。哇！呢個亞馬遜食人倉啊！哦。幾大條食人倉冇人啊！哎，喂。影翻幅相先。哇，好大隻！你拋啊？唔係咩？要插落條魚嗰度㗎。阿水，幫我影下。點解？哎呀！你嗱，你有運啦！你有運啊你，真係有運啊！係啊。嘿。好啦，今次原來都係拋，算啦，都係拋。係啊，都係拋。嘥錢。咩有個港幣喎？喂，你見唔見到啊？你抌落個港幣嗰度啊？你睇下。唔係，呢個唔係你。呢個港哦，呢個唔係你啊！我以為抌個港幣添。啊，不過人民幣啊嘛。真係有個2蚊喺度㗎，唔係講笑㗎。俾我哋入嚟啊！去邊度啊？